買裝備記得問過爸爸先。呢度係一個戶外風扇，嚟自 Snow Peak 雪風嘅。咁其實佢都係由日本著名嘅一個電動工具生產廠家木田 Makita 去代工生產嘅。咁佢大電池嘅重量咧係將近1900幾克嘅。佢採用咗可換電池系列，一嚿電池可以用5到8個鐘，帶足2嚿，一日一夜係絕對係乘涼無憂㗎啦。佢嘅風力強勁，3檔可調風速，而且可以設置埋延時關機添。最重要嘅係品質，由木田代工。係充滿咗滿嘅工業 feel 嘅，但係電池係需要另外購買嘅，都係一筆支出嚟㗎。你可以直接購買木田原廠，都可以花錢買一模一樣貼有 Snow Peak logo 嘅同胞兄弟。OK， 咁問題嚟啦，你會唔會為呢個 logo 埋單呢？We'll by and by